家大局嘅發展大局嘅一個重要組成部分。所以我哋咧喺澳門呢一度咧，我哋要做好澳門一國兩制嘅一個相關嘅工作啦。咁當然就係核心，當然就係我哋經濟嘅發展啦、民生嘅改善啦。呢個亦都係叫做我哋因為一國兩制都係我哋國家組成部分啊嘛。所以我哋融入國家發展大局實際上我哋本身亦都係國家大局嘅一個組成部分。所以我哋做好我哋澳門嘅經濟嘅發展，改善好我哋澳門民生嘅一啲福祉可以長期咁樣係可持續咁樣去發展社會和諧穩定。呢個就係我哋希望就係我哋習主席啦，同埋我哋國家咧，希望我哋做到嘅。咁當然咧，亦都希望就係同時亦都希望就係發揮好我哋一國兩制嘅一啲制度嘅優勢啦，可以服務到國家發展嘅所需啦。呢個係更加重要咯。好啊，唔該晒劉生。咁我哋都聽下市民嘅意見啦，都歡迎各位聽眾咧打電話嚟同兩位當事人交流嘅。而家係接到蘇生，早晨。早啊，劉生同李生早晨好榮幸，好榮幸。嗱咁咧，我就首先咧，你哋兩個取代鄭安婷同羅彩燕咧，就非常好嘅。對於江門同鄉會一個榮幸嚟嘅。你知鄭安婷亂咁噏嘢嘅咧，喺立法會4萬幾蚊請唔到一個司機。咁入翻正題啦。咁嗱，你就代表嗰個中小企咧，但係而家啲地產經紀行好慘，我識起碼有600個，叫苦連天。咁我希望你哋咧承諾，咁暫時咧唔係佢係執埋笠㗎啦，有600幾間，咁你就要求特區政府就每個月津貼限少少地2萬蚊，就維持佢，就唔好俾佢倒閉。一倒閉咧，咁對於世界見到咧，又喺度亂噏㗎啦。又話你澳門乜澳門物㗎啦，係咪？咁阿李生代表都係代表代表啲金融界各樣。我經常嚟你嗰度買金㗎。海哥你買海哥啦，我買親金梗嚟，你哋信譽好啊嘛，比較嗰啲金實際啲咁我就希望咧紀律部隊司警部門咧就好慘好辛苦嘅，全世界都有糧食嘅，單單佢哋而家特區政府唔知搞啲咩制度，胡言亂語喺度，係咪？搞到佢哋冇糧食，我同佢哋傾偈，佢真係好慘，叫苦連天，佢分鐘付出生命嘅，啱唔啱李生、劉生係嘛？啱。係咯，咁多謝你哋接受我嘅提問咁我就同你對面嗰兩位少女嗰兩位主持就傾下，我29號咧就去澳港市請願遞信喺南光大廈7樓。蘇生我哋講翻時事嘅話題，你個人嘅啲遞信或者對我哋幣台嘅意見咧，可以透過翻我哋嘅諮詢渠道去發表嘅。你講翻時事嘅話題好嘛？唔係廖小姐，佢咧我遞信黃偉雄嘅指引嗰個女士咧，就拒絕收集主席我本書。蘇生，咁我都提咗你啦，咁我哋就唔同你傾啦。咁因為你唔同我傾啊嘛，我又去報案。我話俾你聽，亦都同時事嘅話題都無關啦。咁我咩無關啊？傾啦，咁都多謝你嘅意見先。咁至於頭先蘇生向兩位當事人